峙嘅建築雕梁畫棟，雄長宏雅。橫梁上嘅羅漢像比例適度，神態自如，筆法簡練，栩栩如生。佢運用咗彩繪、堆塑、雕刻等呢啲藝術形式，圓頂式雅直，抬梁式木構架，斗拱飛檐，裝飾華麗，再加上配以濃厚佛教色彩嘅各種構件，更顯得金碧輝煌，係觀山寺標誌性嘅建築。觀山係我哋高州一處大型嘅文物建築群。咁佢山上最早嘅建築呢係星真觀，係供奉呢個潘茂明潘仙嘅。南宋嘅時候，由於道教盛行，所以呢星真觀呢就得以重修擴建。咁到咗明朝萬曆年間呢，就星真觀就廢咗。明清嘅時候，山上呢又大興土木，就先後興建咗一大批亭台樓閣啊、寺觀廟宇等等建築。比較出名嘅呢就有萬曆年間嘅觀山寺，清朝乾隆年間嘅呂祖殿、報德祠，仲有嘉慶年間嘅灰星閣。另外呢就仲有明朝嘅會心亭啊，清朝嘅側喜亭啊，清初嘅釣魚台啊等等一大批。咁民國11年，即係1922年呢，就利用山上邊嘅建築就開闢作為一個公園。起初呢就叫做茂名第二公園，後來呢叫做中山公園。解放之後呢就喺山上呢又開闢作為旅館，作為旅社。咁觀山寺、玉泉寺、潘仙殿等等呢亦得到修復。觀山嘅景致最引人注目嘅係滿山鬱鬱蔥蔥嘅樹木，樹形有低垂婆娑嘅，有蒼勁參天嘅，亦都有交臂連接嘅千姿百態。樹種亦都多不勝數，有盤根錯節嘅古榕、枝桠橫生嘅古葵、花紅似火嘅鳳凰樹等。喺寺嘅旁邊種植有珍稀古樹，見血封喉。喺中國古代，名醫用樹汁配製成各種嘅藥物嚟為民治病，可入藥，所以又稱為藥樹。根據《茂名縣志》記載，呢一棵樹種於清代中期，樹嘅形狀似木棉，樹汁亦為白色，見風則黑，能夠置動物於死地。目前呢棵樹嘅樹齡已經有200幾年啦，樹高20幾米，樹圍20.7米，灌覆成積100多平方米。自改革開放以嚟，為咗滿足旅遊文化發展嘅需要，咁喺山上仲建咗秋月樓、觀山樓、博物館、望江樓等一啲供遊客觀光嘅樓閣。其中高州市博物館係一座縣市級綜合性博物館。2002年底，政府將觀山上邊嘅幾處房產劃撥俾博物館改造利用，並對外開放。咁而家嘅博物館就係過去呂祖殿所在嘅位置，建築面積1350平方米，建築配合山上嘅環境，主體呢就係一座2層血山頂樓閣式仿古建築。博物館嘅藏品主要係以地方文物標本為主，呢啲建築物都唔高，而且裝修古樸典雅，同山上面嘅景物映襯，相得益彰。
2000年，時任中共中央總書記、國家主席江澤民同志喺高州出席三港教育會議期間，正係下榻咗呢度嘅觀山樓。觀山優雅靈秀，建築群體宏偉壯觀，漫步山間，風清氣爽，就好似一幅大自然嘅畫卷展現喺眼前，令人流連忘返。